大家好啊，我係倫 Sir，咁我身邊有阿超 Sir。咁今次咧，我哋就嚟到台灣賽係啦，參加呢個2026嘅第2屆台灣錦標閃避球錦標賽啦。咁就係我哋都應該第2年去參加呢個比賽啦。咁就嗱，今年非常之特別。咁點解咧？因為都啱啱經歷完呢個亞錦賽啦，我哋拎咗一個亞洲第一。咁當然今次我哋出賽咧就冇用到去亞洲第一嗰個嘅叫做班底啊，去出呢個比賽。反而咧我哋就用咗即係可能係我啦，今次做隊長。咁然後我超 Sir 咧就係做呢個副隊。咁另外咧就加埋阿浩橋咧，就成為我哋今次出賽嘅班底，再帶住咧一班我哋新進嘅球員咧去參加今次嘅比賽。咁我所以問下超 Sir 啦，覺得今次比賽點睇啊？嗱，今次比賽咧，即係我哋都叫做用好多比較新嘅球員啦，有啲更甚就可能係一啲比較年輕啊，係一啲港青嘅球員啦。OK，咁啊好多球員咧都係一啲第一次去代表呢個港隊嘅身份去到參賽。咁啊呢個比賽咧都有好多嚟自唔同國家啊或者地區，OK，即係包括可能馬來西亞隊啊，跟住之後新加坡啊，跟住澳洲啊，又或者台灣嘅一啲隊伍。咁所以咧其實個賽事嚟講咧，其實都即係隊伍嘅，即係我哋嘅對手都非常之豐富。OK，咁我主要咁睇啦，我哋今次呢個港隊出征咧，都會係以訓練一班新進嘅球手為主嚇。咁當然啦，即係成績都係一個我哋比較主要嘅一個想攞到嘅一個目標啦。咁但係即係更加重要啦。如果我睇嘅話咧，喺我眼中我就更加希望就係俾一啲更加多香港嘅新球員去感受到港隊嗰個氛圍啊，同埋一啲國際賽事嘅氣氛。冇錯，咁我記得我哋上次其實比賽成績非常之犀利嘅，香港係拎咗冠軍加亞軍，女子係冠軍。咁但係今次我諗可能個故事有少少唔同，係啦，即係上次就叫做精英進出，但係今次我哋反而係訓練為主，咁就我哋男子同女子都只係各出一隊，咁然後今次我諗最基本目標啦，就希望殺入4強，咁然後都睇下我哋一眾嘅新進球員呢個表現如何。咁女子隊嗰方面咧，我哋又睇下之後我哋問下永森，我哋嘅今次嘅隊長啦，同埋阿 Nicole 今次嘅副隊長咧，咁佢哋對呢個比賽嘅睇法又如何啦？咁希望我哋加油努力，OK，多謝大家，拜拜。